呢隻我期待已久嘅 SHF 真骨雕蒙面超人 Black RX 終於都推出啦！佢同上次嘅真骨雕蒙面超人 Black 相距都應該有差唔多5年時間啦，所以到後尾呢，佢確定咗推出呢個 RX 嘅時候呢，我係非常非常之期待。咁我哋先開盒睇下佢入邊有啲乜嘢先啦。咁首先就會見到呢個 RX 嘅本體啦，而喺下一格呢，我哋就會見到佢其他嘅配件，包括唔同嘅手型啦。有一個頸嘅替換拍士啦，有各種唔同形態嘅 Liborican， 同埋用嚟重現掹劍嘅腰帶。當然亦都唔少得呢個後備嘅天線啦。咁我哋先睇翻今次呢隻 RX 嘅比例先啦。咁佢嘅比例咧，基本上都幾貼近翻我對劇中印象嗰個樣噶啦。而喺細節方面咧，咁首先我覺得隻複眼都做得非常之靚啦。佢入邊嗰個銀底反光咧，睇得出佢入邊嗰個眼嗰個結構係非常之細緻啊。而我相信呢一隻 RX 最近最大爭議性嘅咧，就係佢額頭嘅呢一條線啊。咁有啲人就話佢呢條線係銀色啦。咁但係佢而家呢一個咧，你見到佢係有少少類似燒鐵色嘅感覺嘅。但睇翻啲資料咧，原來佢近代有啲劇場版咧，佢係真係變咗呢一隻炭灰色嘅。咁至於資料方面有啲咩補完呢？大家可以喺留言區嗰度話翻俾我聽。而佢身上面盔甲咧，綠色呢啲位咧，佢做翻嗰啲皮嘅磨砂紋咧，都好貼近翻佢戲入邊嘅表現，所以咧嗰個質感咧提升咗唔少嘅。而睇到佢背脊亦都係有呢啲磨砂紋啦。咁當然啦，喺佢衣服嘅皺摺嗰度咧，呢個真骨雕從來都唔會令人失望嘅。尤其是喺呢一條褲嘅表現啦，你會見到佢嗰啲摺痕咧做得非常之細緻嘅。而佢手上面呢個通訊器咧，亦都刻畫得好靚，嗰啲顏色亦都上到足晒嘅。佢個變身腰帶雖然細啦，咁但係個細節咧都唔會太差嘅。你見到佢入邊兩個紅色窿窿咧，都係做咗呢個紅色金屬色，亦都會見到咧重現翻佢上面呢一粒紅色嘅燈仔嘅。咁其實喺戲入邊嘅變身腰帶咧，出邊都係有一個透明嘅殼包住嘅。咁但係因為呢個真骨雕太細隻啦，咁佢嗰個殼咧都做得有少少厚，因為唔可以做得太薄。同埋咧呢個殼咧係可以拎走嘅，因為方便你換第二個腰帶嘅形態上去啦。咁但係咧呢個殼咧其實係比較鬆嘅，咁所以大家咧要小心啲去玩，同埋多啲留意下有冇幾時唔知跌咗啊！咁佢 RX 呢個標誌咧，亦都刻畫得好好啦。咁要講一下呢個 RX 最大爭議嘅就係呢條褲嘅問題啦。我相信大家都好關注呢一個問題。我自己嗰個接受程度其實 OK 嘅，咁同埋嗰個褲嗰個質感咧都唔係話太差嘅。咁佢有少少嘅彈性啦，搣唔起啊，唔好夾硬搣啦。咁但係咧，佢嗰個車線位咧就呢個冇辦法㗎啦，咁就比較粗身少少咯。咁但係還好咧，佢呢條褲都幾貼實嗰個大髀個形態，咁你就唔會見到話做乜突然間嗰個大髀好似鬆鬆地、泡泡地咁樣，所以我覺得還可以嘅。至於當你拉遠睇嘅時候咧，咁你始終上半身完全冇任何布嘅元素喺度啦。我自己形容啊，會係覺得上半身同下半身咧係兩間唔同廠嘅產品嚟嘅咯。咁但係整體你話加埋一齊係咪好差呢？其實我又覺得冇乜大問題嘅。我係希望唔好第時有啲乜嘢老化爛啊之類嘅情況出現啫。咁我好似見過網上面有啲人都試過係搣走咗佢條褲，咁佢入邊都係正常 RX 配色嘅綠色膠嚟嘅。咁所以我諗就算條褲有啲咩事嘅話，都有得救嘅。跟住落嚟呢，我哋就睇下可動方面啦。咁個頭呢，基本上你一岳高呢，就會俾個衫領干涉到噶啦。咁但係其實呢，我哋另外有一件額外嘅拍士，咁你會見到呢，佢個後頸位開咗個缺口喺度，同埋呢一件呢係偏向軟膠件嚟嘅，所以呢係會令到佢條頸可以岳得再高少少。呢個我哋陣間試配件嗰時先至試下。咁然之後耷低冇問題啦。咁啊兩邊側呢少少啦，都係俾個衫領頂住噶啦。咁左右咧一樣係俾個衫領頂住，所以佢嗰個頭嘅可動性唔算太高嚇。咁然之後講下手呢個位啦，咁呢一個咧似乎都係最近一個災情嘅問題。佢呢個膊頭嘅肩胛咧入邊係靠一塊布連住呢一個心口嘅盔甲而吊住喺度嘅啫。咁有好多人咧都話咧嗰個肩胛已經係甩咗㗎啦。咁所以玩嗰時咧，大家就小心啲，唔好太過用力去喐佢啦。咁我都唔好點喐佢啦。
咁基本上隻手都係可以平舉啦，咁前後喐呢啲就唔少得㗎啦。上臂位水平轉，手踭嘅位置我哋可以做到咁樣嘅角度。拳頭方面入邊亦都係波 joint，亦都有一個小關節可以屈到個拳頭。然之後輪到腰嘅可動啦，基本上咧佢係可以拉高少少嘅。咁你可以咁樣左右側啦，左右擰，問題不大嘅。然之後向前屈嘅角度可以大概有咁多，呢個係向後屈嘅角度。到腳嘅位置啦，呢一條褲咧有少少都係軟膠質地嚟嘅。咁你踢腿可以咁樣水平向前啦，向後啦。雖然有塊布喺度嚇，但係呢度有個關節係可以水平轉嘅。然之後膝頭哥亦都可以屈到去呢個角度，而個腳掌位置咧，亦都可以向上、向下。貼地方面咧，亦都可以做到。咁當然腳尖位亦都可以向上屈啦。咁我哋而家咧就講翻剛才嘅呢一件軟膠件啦。咁首先咧，我哋要掹咗 RX 個頭走啦，然後背夾同埋胸夾，我哋都同樣要拎走。然之後咧，呢一件頸嘅 parts 咧，我哋就可以拎開噶啦。然後我哋就換翻另外呢一件 parts 落去，吸翻好啲盔甲，然後裝翻個頭落去，咁就完成啦。好啦，咁換咗呢個 parts 之後有咩好處咧？咁對比之前嗰個咧，你會見佢後頸呢個位咧係多咗一個開口喺度嘅。咁變咗咧，你岳高頭嘅時候咧，佢就會稍為張開少少。咁你個頭咧就可以岳高多少少啦。咁但係其實咧，我真係覺得唔係好多嘅啫。又或者你左右嘅時候可以傾側多少少啦。好啦，咁今次呢個 RX 嘅配件咧就真係玩劍都有排玩啦。咁首先咧，我哋會見到有一個萬用嘅劍柄啦，咁就銀色嘅劍柄就加埋一個透明嘅位。咁其餘嘅配件咧會見到，首先有一把銀色嘅劍尖，有一個紅色嘅風車啦。咁只要我哋咁樣吉落去咧，咁嗰個紅色嘅風車咧就會喺個透明位嗰度現翻出嚟，咁就重現翻劇集嘅造型啦。咁然之後咧，亦都有一個發光嘅劍尖，咁就係一個戰鬥時嘅造型啦。另外有一個咧就短少少啦，個就係模擬翻插咗落去敵人嗰度嗰陣時嘅造型。跟住咧，我哋就再嚟一個又再短啲嘅，咁佢其實咧附贈仲有另外一個變身腰帶嘅。咁呢個變身腰帶，你會見到呢邊係一個窿嚟嘅。咁你只要將把劍插咗落去嘅話咧，就可以重現翻 RX 啱啱掹劍時候嘅形態啦。咁另外咧，仲有一個係全發光嘅劍柄啦，同樣插翻落剛才嗰個腰帶嗰度咧，就會係把劍啱啱喺個腰帶嗰度構成嘅嗰一個形態啦。而大家見到呢三支發光形態嘅劍嘅 parts 啦，咁其實睇翻個說明書咧，就話係一個束光嘅材料嚟嘅。即係話咧，你只要攞燈照住佢耐少少咧，咁佢就會暗暗地發光噶啦。咁但係咧，我試過之後咧，其實個效果就唔顯著嘅。相反，我睇大家介紹啦，咁用呢個紫外光燈一照嘅時候咧，佢哋係非常之靚嘅。咁大家可以見到個效果啦。好啦，咁以上咧就係呢一個 SHF 真骨雕蒙面超人 Black RX 嘅介紹啦。咁首先我講一講自己嘅感覺先啦。咁其實初初咧佢公佈用呢一條布質嘅褲嘅時候咧，的確覺得幾嚇人嘅。咁但係實物拎咗上手之後咧，其實亦都覺得唔係真係咁差。咁首先咧，佢亦都係真係遮到一個關節先啦。咁另外咧，亦都因為呢條褲佢有彈性啦，咁所以對佢大髀肌肉形態嗰個貼合度咧，其實亦都好高嘅。咁你再加上整體嚟講嗰個真骨雕嘅設計，其實係完完全全將你劇入邊嗰個角色嘅形態表現咗出嚟啦。咁所以整體其實搭救翻之後呢，其實絕對係唔差嘅。咁而且今次呢隻 RX 咧，亦都好好扭啦，再加埋嗰啲劍有咁多嘅形態啦，其實都幾好玩嘅。好啦，今次呢一隻真骨雕嘅 RX 咧，介紹嚟到呢度咧就差唔多啦。如果大家都中意影片，歡迎 subscribe 我 YouTube channel、comment、like 同埋 share， 撳埋隔離個灰色鐘仔，咁下次有新片咧，大家就即刻知啦。
我約實大家下次再有新嘢玩，我再同大家分享。我哋下一條片再見，拜拜。